午安，大家好，陽宅30則嘅第30則啦嚇，咁就係最後一輯嚇。咁呢個問題係問咩呢？陰宅風水不佳，是否會影響後代嘅子嗣延續？咁當然呢個係絕對肯定嘅。我哋講緊話呢，如果月落咗去會有蟻竇啦，或者有蛇啊嗰啲啦，係咪？或者係講緊係有水浸咯，係咪啊？咁呢啲或者個棺裏邊有土洗流咯。咁呢啲都係我哋會見得到嘅狀況。如果一有呢啲嘅狀況去侵蝕嗰個月咧，其實就會令到後邊嘅房口就為之斷子嗣。斷子嗣即係咧無所出啦嚇。甚至係唔好講話男丁女丁，亦都未必出到。咁如果咁嘅環境之下咧，個當然嚴峻，大家要即刻去尋求風水師傅嘅幫助啦。咁除此以外咧，我哋都有第二個講法，就係話咧，初期冇事。後期咧就出現咗咧，連續幾個房口咧係有橫生嘅災害，即係講緊咧，大家利是講句嚇，咁可能嗰個房係斷咗啦嚇，其實就唔係佢冇小朋友生，而係佢自己本身呢個房口咧出現橫生意外令到咧就真係男女皆不在咁樣係嘛，咁呢啲咧就真係好不幸係嘛，我哋亦都唔希望見。咁但係你話咧，喺直接係唔會係話，佢自己本身人生嘅八字有影響啦。咁你可以諗緊屋企裏邊唔止一個人噶嘛，咁點解兩個人嘅八字都要咁相同，而係真係會生呢一種嘅災禍咧？咁樣係咪？咁所以咧就我哋會推想到咧，有可能係上一代嘅影響嚇，亦都係佢撞咗出嚟嗰個嘅風水嘅直接影響嚇。有㗎嚇。咁我哋話無論你個墳頭嘅設置有冇話，坐向不佳啊，已經會出事啊，係咪啊？或者可能講緊嗰個嘅墳力咧，就係受到侵蝕而係做到有絕大嘅災禍出現啊，係嘅，會有嘅嚇。所以就唔係話講緊迷信係嘛？咁因為點解咧？我哋就唔係將所有未發生嘅嘢，我哋又預備，如果咁就會咁樣發生。反而我哋因為係從事呢一行時間較耐咧，有好多時係所謂以果求個因，係咪啊？即係意思係乜嘢咧？當主家又發現有事咧，我哋去睇咧，原來個墳頭就真係配合到呢件事嘅發生，因為佢而造成呢個果，即係有呢個因而造成呢個果。所以我哋咧就，如果係你純屬就係一個留意資訊啊，或者係一個風水愛好者咧，你冇呢種機會啊，即係冇呢一種咧實踐，即係真正去接觸呢個嘅環境嘅機會。所以你一定要聽一啲長輩所講，係咪啊？或者我哋啲風水師傅所講嚇，即係當然梗係有心知嘅風水師傅啦。咁如果佢話俾你聽咧，呢件事如果係咁樣而係話影響後子嗣嘅延續咧，其實全部都係除咗係孌頭理氣嘅學問解讀以外啦，好多時係加咗佢自己本人嘅經驗值嘅。所以話咧，我哋不可不防嚇，所以希望由禮葬嗰一刻，我哋就關注先人嘅墳頭，直到日後每一個春秋二祭嘅時間咧，我哋都能夠即係處理好我哋嘅祖先嘅墳從而咧就係家族平安嚇。咁陰宅30則就講到呢度算啦咁如果我哋咧再有機會嘅話咧，收集多啲嘅問題咧，咁可能我哋會再舉行，即係我自己本人再做一啲另外一個陰宅30則嘅拍攝嚇。總體多謝大家對小弟嘅支持嚇。咁我哋日後有機會有緣相聚。OK， 好，拜拜。